小朋友，我係卡娜姨姨啊！呢一集我又去咗邊度呢？應該住呢區嘅小朋友就會一眼就認得到喎。今日我呢一集我去咗屯門公園嘅遊樂場喎，呢度都幾多嘢玩喎。等我又去發掘下先。哇！玩遊樂場之前，呢個公園呢，仲有一個特別嘅地方啊，有隻好大石頭做嘅烏龜喺出邊。原來呢度仲有爬蟲館喎。等我入去睇下先。一入到嚟呢，我已經見到啦，好大隻嘅海龜喎。不過呢個呢，就係標本嚟嘅，牆上邊呢，有變色龍。等我揾真身喺邊先。你睇唔睇到裏邊嗰隻啊？呢隻咧，佢瞓咗覺，叫做松果蜥。松果蜥啊，蜥蜴嗰個蜥。喺澳洲嗰度嚟㗎。哇！有隻蜥蜴啊！呢隻應該咧就係水巨蜥。水巨蜥啊，係中意喺水入邊噶。佢而家又走翻入去啲水入邊度浸下先。而佢身上邊咧，主要係黑色，又有一啲黃色嘅點點喎。佢應該係見到我啊！佢頭先喺度伸你嚟㗎。隔住個玻璃就得。如果真係俾我掂到佢，我諗我都有啲緊張。你望住我啊 ！Hello， 哇！你好有型啊，黃黃地色又青青地色，好似恐龍咁啊！後邊仲有一隻喎，喺度爬嚟爬去。哇！佢喺後邊。係啊，我影緊你。Hello。呢一隻蜥蜴咧，係叫印尼斑帆蜥蜴嗰個蜥，喺印尼嗰度嚟嘅。哇，咁樣睇咧，佢啲顏色都好靚。係喎，青青地色嘅佢啲紋。爬蟲類嘅動物有啲乜嘢咧？爬嘅，其中一種就係蛇啊！不過蛇咧有好多冷知識嘅喎，譬如咧，所有嘅蛇咧都係食肉，都係肉食性嘅，但係因為咧佢哋係冇牙咧去咀嚼、去咬佢哋嘅獵物嘅，所以其實咧如果俾蛇食咗咧，係會成隻吞咗落去個身嗰度，跟住明明佢條蛇係好幼，你會發覺嗰條蛇咧中間係會脹起咗嘅。同埋咧，蛇咧係有兩隻尖牙嘅，咁有啲蛇有毒嘅喎，咁嗰啲有毒嘅毒液咧就喺佢哋嗰兩隻尖牙嗰度咧走出嚟，就毒死嗰啲獵物嘅。你哋覺得蛇佢哋嘅眼睛睇嘢係好叻，定係好渣斗嘅咧？原來兩樣都有㗎。嗱，有啲蛇咧，原來佢喺個地底裏邊嘅生活㗎，所以有啲蛇咧係淨係睇到光同埋暗嘅啫。但係咧喺日頭出嚟揾獵物嗰啲蛇咧，佢哋啲眼咧就又圓又大，佢哋睇嘢好勁㗎。哇！原來蛇仲有呢個嘅探測紅外線嘅感應系統喎，係可以感應到一啲嘅溫血動物啦。溫血動物即係咩咧？即係我哋人咧，我哋係30幾度嘅，我哋啲血咧係暖嘅，佢係會感應到有一啲暖嘅血嘅動物喺附近，然後就會獵食佢哋嘅。考下你眼力啊！你見唔見到條蛇喺邊啊？冇錯啦，
就係喺上邊啊！佢喺上邊嗰條樹枝度啊！呢度咧係佢嘅尾巴嚟嘅，佢個頭喺呢邊啊！見唔見到佢個頭啊？好搞笑喎！蛇咧一年裏邊咧係會脫皮，會脫皮嘅。佢哋會有一嚿嘅皮咧就會甩咗出嚟，跟住咧就會即係捐翻出嚟嘅。呢條咧叫做地氈蟒，地氈蟒係一條蟒蛇嚟嘅，都係澳洲嚟嘅。哇！至於呢一條蟒蛇，呢條蟒蛇咧，佢個身上邊嘅紋又有啲唔同喎。佢叫做球蟒，球蟒啊，籃球、足球嗰個球啊。我唔知點解，我唔知係咪因為佢個紋有啲一個波一個波咁，所以叫做球蟒啦。咁咧，佢係食鼠類，即係食老鼠嘅。知唔知道蛇蛇點叫㗎？好多小朋友咧發呢個音都唔係好叻嘅。蛇蛇點叫㗎？我哋一齊扮蛇蛇咁叫係。佢繼續瞓覺唔理我喎。咁我唔騷擾佢你。OK。又係有一條嘅蟒蛇，佢捲埋咗喺呢度入邊瞓緊覺，身上有好多嘅鱗片。鱗片啊，捲埋咗。OK，呢條就叫做粟米蛇，粟米蛇。呢條就瘦啲，瘦啲，成條咧都幼身啲嘅。呢度咧有兩隻龜龜啊，有兩隻龜龜。不過佢兩隻咧，佢個殼上邊嗰啲紋咧係有啲唔同㗎。嗱，有一隻匿咗喺入邊，匿咗入邊嗰隻咧係叫做蛛網龜啊。蛛係蜘蛛嗰個蛛，佢啲紋咧係好似蜘蛛網咁 ，spider tortoise。不過我估佢應該係好細隻，因為應該咧大隻啲咧，佢就會即係當佢年長啲嘅時候，應該就會大隻啲嘅。好大隻啊！呢隻就細啲，呢隻就係細隻啲嘅豹紋龜啊！呢隻細隻啲咧，應該係豹紋龜啊，豹紋龜嚟嘅。而嗰邊就有一隻好大隻、好巨型嘅龜龜啊，叫做盾臂龜，盾臂龜啊，盾啊！即係咪佢個手臂好似一個盾咁樣咧？呢隻叫做古巴獵蜥，出去睇下先。哇！你過嚟睇下，呢度有隻好大條嘅蜥蜴啊，長過我成隻手臂㗎，有啲懶洋洋咁喺度瞓，隻眼咁樣望住我。Hello。呢度成個館咧有呢個大隻嘅蜥蜴之外咧，仲有一隻叫做眼斑沼龜啊！啊，我見到啊喺裏邊啊，你睇下見唔見到？頭先嗰隻蜥蜴望多佢一次先。佢就懶洋洋啊！藍舌石龍子，藍舌石龍子。我都好少咁近去望嗰隻蜥蜴，佢唔伸條脷出嚟我就睇唔到啦。佢哋話藍色，即係條脷係藍色嘅。哇！呢度比我想象中咧多嘢睇喎。呢度又有蜥蜴，呢個叫做藍舌，都係藍舌石龍子，不過黑化咗，變黑咗。但藍舌石龍子原來成條咧就係咁樣噶啦，佢就係咁淺色噶啦。成條咧，佢都係比較淺色啲嘅。好啊！呢度又有條蛇啊！呢條叫做翡翠藍啊！佢做乜嘢咧？點解佢係咁喺上邊嘅？佢唔知喺上邊係咁咬乜嘢喎？見唔到喎！哇！好搞笑！呢隻叫豬鼻龜啊！豬鼻，
見唔見到佢個豬鼻啊？佢個豬鼻，好嘢！最後呢度咧，呢隻叫做麥氏長頸龜啊，佢條頸都真係幾長嘅。係啊，睇睇睇，佢條頸係咪好長啊？真係比平時見嗰啲龜龜條頸明顯長啲嘅喎。有啲埋咗嘞。呢度有隻咧喺水入邊。睇咗咁多兩棲類同埋爬蟲類嘅動物出去玩啊！呢個瀡滑梯橙色嘅，睇下先。哦，喺呢度有樓梯行上去㗎。好啦，唉，哇 ！Hello， 我有上司。哎呦！哇！哇！爭啲咧都撞親添。哇！可以再行高啲去嗰邊㗎。好。咁咧行過嗰條橋咧就要再行高啲，有啲網喎，係再高咗㗎。哇！我而家係咪好高啊？好高啊！小心唔好叉錯腳喎。哇！同埋咧，小心咧個袋咧有嘢會跌出嚟喎嚇，知唔知道 ？OK， 好，不過都好穩陣嘅。好啦，行咗過嚟啦。哇！原來咧呢邊落翻嚟咧。哦，有條吊橋，行咗咧，嗱可以向下行啊！哎呀，呢度咧都搖搖欲墜噶，哎呀 ，OK， 哇 ，OK， 咁咧細個啲嗰啲咧就可以上呢條。紅色又闊啲嘅瀡滑梯。哎呀，上出嚟啦！睇下先，可以再上去睇下喎。另外呢一條咧係銀色嘅，咁呢條咧而家天氣就冇咁熱。所以應該就唔辣劈劈嘅。好，呢條就長啲，都唔係喎，都有少少辣劈劈咧。哎呀，原來都有少少辣劈劈嘅。OK， 好啦。哇，呢邊咧仲有個轉嘅繩網喎。哇！但係不過一定要有一個人喺下邊負責推。我相信星期六或者星期日就會有好多小朋友噶啦。呢邊咧，大家留唔留意到呢隻係咩嚟㗎？呢隻係一隻蛋，不過已經穿咗噶啦，入邊咧冇動物嘅，走咗去邊咧？呢隻仲有喎，你估下呢隻其實入邊係咩嚟？有隻眼嘅。呢度咧仲有沙池可以玩啊！不過我今日冇帶啲堆沙嘅玩具嚟添。係啦，你哋下次嚟可以帶埋啲堆沙嘅玩具嚟。好啦，咁我唔踩落去啦。呢度咧叫做感官地帶喎。原來係有啲咧學校嘅小朋友佢哋設計諗出嚟㗎，有得玩沙啦，又有得玩轉，好嘢！呢度都仲有個瀡滑梯，而呢個綠色嘅瀡滑梯咧係滾筒咁樣嘅瀡滑梯嚟㗎。
咦？呢度咧又有一個氹氹轉。氹氹轉，菊花園。坐，太重啦！快啲啊！呢度咧有個轉。哇！咦，原來可以用呢個㗎喎，可以用呢個加速㗎。啊，咁就唔使一路淨係用隻腳啦。啊，我暈啊！我就暈啦！哇！呢邊有得玩水㗎。有啦！你睇下佢彈緊上嚟啊！呢邊呢個，咦呢個咧要俾啲時間佢㗎，佢未出到，我撳埋嗰個先。咦呢個都有少少，喂呢度喺邊度會出啲水咧？睇下先。誒有啦！哇！呢個咧呢個大朵啲嘅花，呢個白色大朵啲嘅花出嚟，不過呢個仲未出，呢個要等一陣㗎。哇！呢個樹葉嗰啲水射出嚟，呢啲咧射出嚟嗰啲咧係完全直嘅喎，你行落去一定會濕嘅。哇！不過我今日冇帶衫換啊，哎呀，我唔敢行入去下邊啊。嗰度都有水玩喎，好，我哋玩啊！誒呢度有得撳掣，啊，撳咗呢個咧，佢就會不停咁噴水啊！嗱，你見我咧隔離係冇人嘅，我先至潑落去啊，唔好咧潑落去人哋度先知道。哇！呢度仲有彈床跳啊，有個長方形嘅彈床，不過其實唔可以太多小朋友喺入邊㗎，如果唔係會冧㗎。哎呦！哇！跳咗一陣，我都已經出晒汗。點解你哋可以跳咁落嚟啊？哇！小朋友係咪真係好多嘢玩呢？如果你哋都想玩呢，就可以自己嚟呢個屯門公園嘅遊樂場玩㗎。咁中意我嘅影片呢，就記得訂閱我卡拉依依啦。我個名點串啊？TELE。我哋另一個影片見啦。